上到嚟嘅。點解？嚟，我換到一個能量入去嘅。我嚇死我！好臭啊！你好。你知唔知？唔係我拎神燈去烹飪樣，因為佢而家變咗呢個樣咯。佢而家變咗紅嗰個。我拎提燈去烹飪咯，係再烹飪多次啊！喂，咁我會有毒氣啊，唔知點解。嚇，冇嘢我都用晒。哦，你掉佢啊！有你嘅風格。没关系，又活了一天，已经很厉害了。頂，真係落雨添。我都話好有你風格。跳樓。我仲要揾到嗰個燒透嘅提燈。又活了。